上堂嗰陣，老師會同我哋玩遊戲，好多自己動手嘅機會，梗係唔少得科學活動啊！好好玩，好刺激㗎！我最鍾意就係專題練習啦，同埋校外參觀。係啊，我哋參觀過益力多廠、海洋公園、立法會、沙頭角、水之園、交通安全程，總之活動就好豐富，好多元化啦。我哋會學唱歌、打功夫、踢足球、同埋去運動場跑步添㗎。老師會派小任務俾我哋，返屋企同爹哋媽咪一齊完成。仲有親子閱讀計劃，每個星期喺學校借書，返到屋企同媽咪爹哋睇。係喎，我哋仲未介紹自己啊！我哋係品德小天使，我哋係小綿羊，我哋係小蜜蜂。我哋學校仲有升旗隊，睇下我哋幾認真。哇，好型啊！我哋仲有參加跳舞比賽、朗誦比賽，同學仔真係好叻㗎！學校仲有社工姑娘同我哋講故事、玩遊戲。我哋有非華語嘅小朋友啊！老師會喺放學之後同我哋上堂，玩遊戲學中文。現今常存的有信、有望、有愛，這三樣，其中最大的是愛。謝謝老師，校長都愛我哋同埋關心我哋，所以我哋連續幾年都攞到關愛校園榮譽獎。唔好以為我哋淨係玩，我哋係喺遊戲中學習啊！咁點知道我哋學咗啲咩啊？老師會 keep 住評估我哋嘅學習成效，仲有好詳細嘅 portfolio 俾爸爸媽媽睇，等佢哋知多啲，了解多啲。學校安排咗小一模擬，幫我哋適應小學嘅生活，例如有小息、寫手冊，同埋參觀小學嘅活動啊！咁實在太好啦！
哋要記